好，咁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中大校園電台64特輯啦。咁我哋今日就好高興啦，可以請到謝啲公司生嚟接受我哋訪問。咁其實咧，佢就係當年喺廣場上面最後一批辭退記者嘅。咁我哋而家就去問佢呢個問題啦。咁謝鋒，你覺得其實過咗20幾年啦，我哋紀念6·4嘅意義喺邊一度？因為好多時候，譬如前一排上年曾蔭權就話，即係國家經濟繁榮啦，咁就我哋放都有包袱。咁你點樣睇呢件事咧？首先咧就係當時其實唔係好似一般所講，我係最後一個或者最後一批撤離呢個廣場嘅記者。事實上咧，當時咧就香港記者也好，外國記者也好啦，好多都仲喺廣場附近嘅。咁點解成日有個印象就話謝志峰係最後撤離一批嘅記者咧？因為當時我攞住一個咧就北京城當時咧仲係實驗階段嘅手提電話，咁啊我一路用個電話咧就報住嗰個現場嘅直播翻嚟，咁配合埋咧其他外國通訊社嘅新聞片咧，就通過香港嘅電視台電波咧傳到去各位市民嘅眼中同埋耳中啦。咁所以覺得咧就係好似好震撼咁樣。咁所以就啲朋友以為係我係最後一個。咁其實仲好多朋友喺度嘅，只不過佢哋奈何就冇嗰個通訊器材，所以做唔到呢個直播。咁啊呢個係咁嘅情況啦。咁你就先提到就話好啦，20幾年之後仲紀念6·4悼念6·4。又有啲朋友講話，即係而家國家咁發達，都係因為當年即係一個決定令到社會穩定。嗱呢兩個問題咧，其實就纏繞咗香港人會都幾耐㗎啦。我相信以後咧直至會平反之前咧，一路都會講落去。因為隨住時間嘅飛逝咧，好多人都會咁諗，究竟即係而家幾好啊，冇乜事啊，咁啊係咪表示當時政局做嘅政策啱嘅咧？因為你喺邏輯上唔成立嘅呢個講法咁啊當時可能會做咗另外一個決定嘅時候，可能而家更好都唔定喎，冇得係完全冇得話係因為今日有咁，所以就係因為當時係做到咁，呢個邏輯上唔啱。咁我估講呢啲説話嘅人咧，都係一就唔想觸怒到現有嘅中國同埋當時嘅即係管治體制嘅，有啲即係知名人士，有啲係政府高官咧，佢冇得講之處就揾嚟講嘅，呢啲就係即係其實就不需重視。咁回答翻剛才問6420幾年之後6·4紀念意義喺邊度咧？首先就係一個民族也好，或者一個世界文化也好啦，佢可以前進嘅方向就要吸取歷史嘅教訓，有自己嘅價值觀，有自己嘅是非觀，對住一啲對錯嘅問題咧，呢個民族或者呢一堆人咧係有個堅持嘅信念喺度，追求一個理想。呢個理想未必係可以即時達到，但係如果冇咗呢個理想嘅時候咧，就係文明難以進步。我哋可能隨時翻去你虞我詐、茹毛飲血嘅階段都唔定。一如係而家部分大陸佢嘅有啲人士都係過住呢一類咁嘅即係強凌弱嗰啲咁嘅生活模式嘅。咁喺我自己判斷裏邊咧，我會覺得咧6·4咧成個學運或者民運嚟講咧，佢基本上係一個自發嘅。因為係佢當時係有種種嘅社會嘅背景，有因為雙軌制價格之下物價嘅飛漲，沿海城市咧佢嘅物價飛漲到係雙位數字，有時甚至到達到20幾30%咁嘅情況之下，喺一個所謂做沙龍咁經濟咁困乏，個人即係生活所知所謂嘅 disposable income 係咁細嘅時候，面對咁高嘅通脹，呢啲人係怨氣好高嘅。咁就促使到呢一個物價飛漲嘅其中基本原因就係有官倒啊嘛，有官位嘅有能力嘅人咧就係把持咗啲物資中飽私囊啊嘛，令到即係一啲人覺得呢個社會唔平等啊嘛。咁啊加上咧就係當年79年改革開放到89年都有10年時間啦，國內國外嘅都受到一啲東歐當時就係檢討翻究竟行社會主義究竟行到咩嘅階段，要可以點樣變化先至更好咧？咁嘅呢啲自由主義嘅一種感覺喺度嘛。咁然後先會有理想加埋現實不滿嘅條件拼發出嚟，加埋胡耀邦嘅死，覺得呢個社會對呢個青年嘅高官，對呢個肯平反
文革時候冤假錯案嘅高官都要將個人總理由呢個總書記位置扯咗落台，而佢死咗又大家好不忿，咁而輾轉出嚟噶嘛。咁所以呢個咁嘅呢個運動咧，當然有啲人話佢係有外國勢力干預嘅，有冇外國勢力干預我暫且不表。但係如果佢冇一個社會基礎，你有外國勢力干預咧，都唔會成事，唔會成到咁嘅狀態。當時嘅狀態係點咧？喺北京裏邊，學生、工人、市民、官員、警察，有部分警察都加入呢個行列嘅。成個社會每一個階層都投入呢個運動裏邊。仲有喎，唔係淨止係北京呢笪地方，北京一開始咗之後，一擴散出嚟咧，每個大城市都響應喎。呢啲係外國勢力一句説話可以講得通咩？如果冇一個基本嘅民情，冇一個基本嘅社會嘅不滿嘅狀態，冇一個基本上啲人有理想追求而不着回報嘅個狀態之前，呢啲係做唔到。所以喺基於一個咁和平，佢真係好和平。啲人問我冇，佢哋真係冇武器㗎。佢工人敢死隊、市民敢死隊、學生敢死隊，真係就咁樣去擋軍車㗎。真係，我睇見真係，佢哋就踩住單車咁行到軍車面前，瞓咗喺個路邊擋住個車轆。老實講，我去到見到嘅時候係幾百人瞓喺度嘅。我去到嘅時候咧，如果叫我瞓埋落去咧，我會覺得我勇氣唔多。但係當你係第十個，你變成第11個嘅時候，你嘅勇氣係要好多嘅。但係當你係第2個，當你係去到見到一個都冇，你第一個瞓落去嘅時候，你嘅勇氣係絕對，因為你一瞓落去又唔知個軍車會碌落嚟。所以膽敢瞓喺第1層、第2層、第3層嘅人咧，呢啲勇氣係有乜嘢動力可以令到佢咁做法？我估除咗正義與愛國2個字之外，係冇其他原因。因為你瞓咗落去，可能就係直接嘅結果就係死。邊個有咁嘅能力去動員到咁多人唔怕死去做？呢個就內心道德。OK， 所以喺一個咁自發和平嘅一個咁嘅學運裏邊，我哋20年後或者30年後，希望唔需要30年啦，都去悼念佢。就係整個民族對文明公道嘅一個支持咯。如果冇咗呢啲咁嘅支持，冇咗呢個追求嘅話，呢一班人，你不管係一個香港呢700萬市民又好，或者國內13億人民又好，或者係我哋呢一代人都好啦，我睇唔到。正義喺邊度？文明喺邊度？同埋進步喺邊度？都明白，即係我做翻少少補充啦。咁其實頭先佢講嗰個情況就係、應該係城市論壇啦，有呂志偉問，即係係咪信嗰陣時真係冇手無寸鐵咧？咁係，但係咁而家大家都聽到個答案啦。係咯，咁但係其實都過咗20幾年，其實我哋都喺好多人嘅口中聽到好多唔同嘅版本。咁但係謝志夫先生，你當年就親歷其境啦。咁其實嗰陣時廣場當時最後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嘅咧？係咪真係有人係受到呢個傷亡嘅咧？其實咧就6月3日下晝咧就廣場附近嘅人民大會堂嘅西門口嗰度咧，就已經係有眼見咧，有成萬軍隊咧已經喺晒度，全副武裝嘅人喺度。咁啲民眾同佢哋咧，我見到兩個場面係完全好諷刺性嘅。一個咧就係、有啲人咧就你掟我嚿石頭，我打你一錘咁樣，就喺度接觸面嘅小部分嘅衝突，但係零星，但係都會有衝突。另外一啲咧就係、佢一路咧就俾水軍隊飲，又喺度唱歌俾佢聽，大家又喺度即係有時會即係有啲對唱嗰種情況。嗱呢種情況咧就表示咧就係、軍隊已經係開入城，開始有矛盾。咁喺當時咧就喺新華門，即係喺一街之隔啦嚇。咁新華門前邊咧就有2架咧係巴士，咁呢2架巴士裏邊都好多槍支彈藥嘅，一箱箱嗰啲用嗰啲木盒
咁大鑊咁啊，擺晒喺成個地板冧起好高嘅。咁啊裏邊咧槍支彈藥，咁咧有啲俾市民同埋學生就截停咗，咁佢就睇下，咦原來呢啲咁嘅嘢咁就攞一小部分出嚟就展示話咩南軍隊已經入城啦，佢帶埋啲武器啦咁樣。咁啊好快咧，呢個場面咧就俾西環門裏邊嘅衝出嚟嘅武裝人員咧就控制咗，攞翻啲軍火。咁啊期間有冇少部分流失於民間咧？呢個就唔敢包。一般嚟講就似乎係相當可能嘅。好啦，咁啊去到夜晚黑嘅時候咧，就廣場呢個人民英雄紀念碑嗰度咧呢個指揮總部咧一路咧就呼籲咧就係話如果有武器喺手上嘅同學市民工人又好啦，請你將嗰啲武器就交翻嚟呢度，咁佢哋咧就會咧就送翻去人民解放軍嗰度嘅。但係聽講咧就係當時係解放軍唔接受，咁咧就指揮總部咧將部分武器咧就佢哋能夠處理得到嘅都同佢銷毀，做唔到其他嘢。咁跟住咧就大概12點鐘左右咧就開始咧喺人民大會堂嘅旁邊嘅馬路嗰度就出現咗裝甲車我講行履帶㗎，冇大炮嘅啫，咁啊喺度兜嚟兜去，好高速嘅。咁啊，你好明白睇到佢係即係好明白話俾你，我而家入咗嚟啦。OK， 你哋要撤退啦。呢個係一個示威嘅情況。咁跟住咧就再夜啲喺呢度喺毛澤東前面嗰個金水橋前面嗰度咧，就開始好多火頭。咁呢度咧係嗰啲坦克車入去之後咧，就俾市民嚟縱火。OK， 咁啊講到呢度嘅時候咧，就啲朋友一定會問：咦，咁又話冇學生冇暴力嘅？係啦，嗱呢度咧你可以想象，佢當時咧喺各個主要嘅路口咧，就已經圍咗軍隊喺度好多人。咁佢到6月3號晚嘅時候要強行推進嘅時候，我剛才講過圍咗好多市民喺度嘛。由靜止去到喐嘅時候，成隊軍隊嘅時候，你估啲市民會同佢冇一定嘅摩擦咧？呢個不可能嘅，除非佢哋好驚走啦咁啊。如果唔係咧，但係佢由唔驚到驚咧，一定發生呢啲嘢嘅。哦，咁嗰度咧，我估咧就係一個衝突嘅第一線。咁跟住咧就你衝突完之後，你會見到事後啲新聞圖片咧，全條街咧都嗰啲路障咧，即係嗰啲鐵欄咧，好多都係重一聲就俾啲軍車壓，俾啲坦克車係壓過，即係轉晒型嘅啲單車係壓到爛晒咁樣。咁你可想而知咧，嗰度其實係發生呢啲衝突嘅。咁一路去到金水橋嗰度咧，就其實咧個衝突咧已經喺嗰幾個鐘頭之內已經係相當之強烈。而事實上咧，我哋亦都睇到咧係2、3點鐘嘅時候咧，就喺呢個係毛澤東張相啊，喺呢個位置咧，啲機槍向天掃射，咁嗰啲火光咧就好似一排排子彈咁飛上天空咁。當初我哋傻下就以為咧係咪放煙花啊、放信號彈啊？但後尾諗下唔係喎，放煙花係會重bomb咁樣嘅嘛，咁唔係佢呢係好明顯係機槍嚟㗎。咁你話咁用機槍咁掃發嘅時候，你可以睇到佢向上啦，但佢唔係一定蓄意向上而先向上嘅喎。佢咁動，咁你條直線你都睇到佢咁樣上喎，係嘛？咁你有啲向上啫，我哋睇到向上，有啲向下啦。向平咧唔敢保證嘅，因為佢如果唔係有好強烈嘅示威式嘅同埋壓制式嘅咧，佢唔會開呢咁嘅槍。咁開呢咁槍佢一定要有效果，你係咪淨係向天開槍就取到有效果？唔知道。嗱，咁跟住咧就係喺最剛才講啲叫做咩裝甲車，跟住咧就有軍隊人一路衝入嚟啦。咁就係先係。指揮官啦，每一年嘅，我估係一年嗰啲年長就攞手槍，咁啊跟住嗰啲咧就係攞長槍嘅。就我哋啲攝影機係攝到咧，我哋伏喺個廁所個鏡頭喺度啦嚇，咁啊啲有子彈彈射入嚟呢度牆嗰度，跟住彈翻上嚟，咁啊我哋 capture 到啲畫面係有啲子彈光，咁我哋個伏低嘅可能咧，其實就可能好多子彈向我哋頭上擦到都唔知道，因為當時係簡直燒炮仗一樣嘅附近。好嘈好亂，唔係流彈處處啊！你都知道啊。咁即時嗱，我咧就老實講，我就冇見到個軍隊咧係攞支槍砰咁樣打死佢，我睇唔到。
但係聽到好多槍聲。咁期間咧發生啲咩狀態咧？就我當時係唔知嘅。咁啊跟住咧，我哋事後咧就啲記者翻咗嚟之後咧，我哋集合晒所有嘅記者嘅資料咧，寫咗本書嘅，咁啊都冇忘記睇啦，可以參考翻佢。咁當時咧喺最後尾喺英雄紀念碑嗰度咧，喺東西兩側咧衝咗好多軍隊出嚟，上到英雄紀念碑嗰度咧，將嗰啲喺嗰度啲學生就趕落去。趕咗去之後咧，有啲就向南方走啦，有啲向北方落，有啲向即係因為向東，佢東西衝上嚟㗎嘛，你好難就話東西落翻去嘅，佢同佢衝過，唯一就向南北走。向南走嗰啲人咧，就出現咗何德健所講嗰啲啦，嗰度係去走路，因為嗰度係有缺口俾佢哋走。向北嗰啲咧，你一落到去北嘅時候咧，入咗個坦克嘅陣裏邊，入咗個機關陣嗰度，機關槍陣度，啲機槍即刻響，啲人又走翻上去。上去咧，軍隊見你又走翻上去，佢又寫咗數你啦。咁你咧又走翻落去，如是者3、4輪。呢個係當時目睹呢個情況啲記者話啦，俾我哋聽。咁3、4輪之後咧，就大家知道明白到咧，向南走係就會可以和平嘅。咁向北係唔得嘅。咁何德健所見到啲乜嘢？佢見到嗰一刻係咪就係而家有好多記者同我哋講翻？向南走嗰度就可以咧，我估係呢個咁嘅狀態咯。咁事後我亦都喺附近咧就採訪翻一啲走出嚟嘅學生，我問佢哋當時係點㗎？佢話咧坦克同埋士兵就一字排開，由北向南嗰度推進。咁咧就佢哋一路推進嘅時候咧，唔理壓嗰啲咩，佢都係咁衝過去啦。咁我話帳幕裏邊仲有冇人咧？佢話有部分咧係佢哋走嘅時候咧，裏邊仲有人嘅。咁就當坦克去到嘅時候，嗰一刻啲人係咪仲係唔走咧？咁就真係唔知啦。咁我估啊，都好少咁嘅狀態嘅。你即係壓到嚟邊，你仲唔走咧？好自覺你就會走㗎啦，除非你真係諗住係叫做自殺嘅啫。咁呢個但係具體發生咩事我唔知。咁我問佢，我話啲軍隊喺後邊追趕你哋嘅時候點樣對付你哋㗎？咁佢話用槍打我哋。用槍打係啦，咁我話用槍打係咩意思啊？用槍打定用槍打？唔同喎。咁佢話兩個都有。咁我話打都有。咁我話你咁如果開槍打嘅時候有冇啲人係中槍跌低㗎？咁佢話有，佢哋旁邊就有。咁所以咧就呢個我冇理由話要講大話，因為由佢即係身份啊，由佢面色啊，由佢種種啊講嘢種狀態，你覺得佢講緊真話。咁所以咧就係有人傷，即係起碼都傷啦嚇，一定有呢個狀態，但係有幾多就真係唔敢講啦。我所見到同埋我所聽到綜合到嘅，我相信呢個基本上係喺講堂裏邊一個比較我哋而家能夠接觸到嘅一個基本嘅狀態。咁其實事後嗰幾日其實都係非常之混亂啊，北京嘅情況。都係啊，戒嚴咯，咁就軍隊係圍住呢個廣場好幾日㗎。咁好啦，咁頭先都講咗一啲可能比較歷史性嘅時刻啦。咁去到而家啦，咁其實我哋去到即係今年2012年啦，咁過咗23年。咁我哋每一年咧，其實都有維園有燭光晚會啦。咁但係其實我哋係咪淨係去燭光晚會足夠咧？咁你點樣睇咧？嗱，我諗呢個咧係你曾經經歷過嘅朋友同埋冇經歷過嘅朋友，一啲年輕朋友，同埋一啲思想各有不同嘅取態嘅朋友咧，係有不同感覺嘅。事實上，經過呢次事件嘅人咧，佢感觸會特深嘅。好似我前幾年20年嘅時候咧，科大請我去講類似嘅嘢，我全場喊㗎。我因為佢又就請咗一啲外國翻嚟嘅當時見到場面嘅人啦，咁有個女士佢帶頭喊先，咁我都控制唔住，因為你曾經見過咧，你就會係另一種心情。你聽過又係另一種心情。對於嗰啲未見過、未聽過又聽到另外一啲版本嘅人咧，佢可能會覺得你班友係咪喺度無別當時嘅政權啦嚇？啲好自然嘅，因為咧香港係好自由嘅社會，你冇經過嘅時候咧，你就會多方思考呢樣嘢。你接觸嘅係不同嘅 information，
咁所以千變方言都可能成真理嘅喎。我哋而家所讀嘅歷史究竟有幾多成係真嘅，都係靠啲官史嘅啫喎。即係你咪所謂正史就係其實下一個朝代即係上一個朝代嘅啫嘛，係嘛？咁你究竟有幾多真有幾多假咧？呢個係可以考究嘅。所以有啲人就懷住不同嘅心情去咧，就好自然。咁但係我以一個現場睇得到嘅人咧，即係我都會用翻好簡單嘅我真係覺得佢係和平。自發嘅、全民嘅，係追求一個良好嘅管治同埋一個民主嘅發展嘅一個咁嘅狀態。咁所以對於當時喺度廣場犧牲嘅學生咧，其實我對佢哋係懷住萬二分嘅敬意，因為老老實實佢哋係天之驕子嚟嘅，天子門生嚟嘅，又喺北京唔好成績嘅入唔到北京大學係嘛？OK， 咁咧就呢啲人係完全係一個好純真嘅一個愛國情懷喺度咧，就將自己嘅前程、將自己嘅甚至將自己嘅生命咧拋諸腦後咁樣去做一樣嘢。呢啲嘢老實講啊，一範圍咁廣，二咧佢嘅貢獻咁深，付出咁大啊！呢啲唔係無根嘅引誘，無根嘅幻想係可以促使到呢啲人千萬人係咁做同時做一樣嘢。即係只要有不同嘅諗法嘅朋友，如果未親身經歷過嘅時候，你想像下，譬如你自己，你要喺學校裏邊，你要喺呢個社會裏邊無根咁，就係因為有外邊嘅指使引誘去發動呢咁嘅場戰爭。我當係一種革命啦嚇，人哋肯，你自己都未必制啦，揾條命去搏。我而家坐喺度4年之後又做官嘅咯，係咪啊？個畢業生北京出嚟都係唔即係起碼唔簡單啦，係咪啊？你都 proud of 你自己係北京大學、清華大學、人民大學、師範大學種種啊！你攞張沙紙出嚟，即係唔慌冇前途啊嘛！咁點解仲係萬眾都去咁做呢樣嘢？就係萬眾都有共同嘅社會矛盾面對住啊嘛嚇。咁所以我覺得只要用常理心、用平常心去諗呢件事，就可以諗得通㗎啦。咁就對於一啲咧而家暫時講唔到嘢嘅人咧，我覺得一般人又唔需要對佢哋太苛責嘅，因為好多時因為當時咧係全民咁參與咧。其實我哋走嘅時候咧，啲海關關員一聽見我哋係記者，一問我哋有冇帶，知道我哋有錄影帶嘅時候，佢第一個反應就咁嚟快走。佢唔係阻止你嘅，即係全民參與嘅呢件事，個個都希望你去將呢事實報導出去。咁好啦，到緝捕人士啦，國家嗰個控制權掌握翻喺手嘅時候，呢啲人你叫佢能夠做啲咩啊？一係就坐喺度做翻。自己能夠做到保護啲學生、保護啲人嘅嘢，出最少聲，等時日去解決呢件事。我相信99.9%都只能夠做咁多啦。有啲唔啱嘅一堂口萬強啦，逃跑啦、出國啦、乜嘢都好啦，做生意咧，總之離開呢個建制控制嘅範圍啦，係有啲人。但係大部分人咧，都係只能夠坐翻喺度，等時間去解決呢件事。咁對於呢啲人咧，我覺得一般人就即係喺我哋咧喺建制之外嘅。喺即係嗰個權力控制核心之外嘅人，就同埋我哋有個專業嘅一個驅使咧，就係我哋要將啲事情講翻出嚟。我講出嚟之後，幸好香港嘅文化對我哋都冇乜嘢點樣嘅懲處啊，係嘛？我哋仲有講嘢餘地嘅，但係我哋冇嘅噃。咁你唔逼，即係唔需要逼嗰啲人咯，嚇，唔需要怪罪於佢哋嘅。等時日過去之後咧，我諗相信好多人都會走翻出嚟。但係其實而家6·4可能去晚會嘅人，好似你咁樣經歷過嘅，就可能係真係為佢哋而感觸啦。咁但係其實而家好多後生仔都未必有機會，即係冇話有機會，即係未必經歷過89年嗰陣未出世嘅，係未出世。咁但係佢哋有啲都會去晚會，有啲可能係聽上一代講話嗰件事係好值得我哋去紀念、去悼念咁樣。咁但係可能有啲都係道聽途說，就係覺得去晚會嘅
去晚會嘅目的可能都係同 friend 一齊去咁樣。咁但係其實變相嚟講，佢哋又可能因為咁樣而認識多咗嘅喎。咁其實你覺得其實而家六四紀念嘅模式係咪可以即係點睇咧？隨住時日嘅推演咧，對呢件事即係佢跟住一路咧就係整體嚟講淡化咗，或者淡忘咗有啲人。呢個係冇辦法，呢個歷史就係咁樣，人類嘅歷史都係咁演進嘅，就係靠一啲當時真係見到嘅，就將啲事實咧就用各種方式咧就保存一個能夠保存幾多保存幾多，譬如寫書啊諸如此類咁嘅方法，用啲所謂 documentation 嘅方式咧就記錄落嚟，能後世咧有一個 reference 咁解嘅啫。咁就我諗。佢肯去認識呢件事，肯去現場去體察，都係一種好好嘅心嚟㗎啦。咁至於佢能夠睇幾多，感觸去到幾多，就只能夠即係隨住呢個社會嘅定律啦，係嘛？係一代就梗係淡過一代啫，梗係淡過一代。我哋而家講焚書坑儒，我哋都講完就算啦。但係當時焚書坑儒呢件事真係好多坑咗嘅噃。係嘛？咁我哋而家都係其實大家講到係喎，嗰陣時都係一件事喎。咁幾許嘅戰爭譬如就係講抗日戰爭就好啦，死好多人嘅喎。呢啲數字係連我哋連諗都諗唔到咁多嘅喎，可能使幾千萬人嘅喎。咁嗰啲點啊？如果我哋而家3、4代過去啦，都係印象比較淡化、模糊咯，包括我自己啦，係嘛？你除非睇到歷史嚇。不過嗰場戰爭一場戰爭冇咗40萬啊咁，南京屠殺30萬啊咁，你睇到就會咁樣咯。咁六四事件呢件事情咧就係數字係一方面啦，最慘嘅就係佢係自己嘅政府開槍用坦克去鎮壓自己人民嗰度，即係你憤憤不平嘅就喺呢度啊嘛。咁所以就佢有佢特殊同戰爭外敵，咁呢個咁就都係歷史嘅悲劇，都係人類嘅悲劇啦。但係你始終係一個自己人嚟嘅喎，有冇搞錯？即係呢個好震撼。所以我覺得淡化係冇辦法避免，但係即係能夠見得到嘅人就盡量將事實講翻出嚟。咁啱啱都講咗即係紀念六四，咁點解咁做咧？咁其實而家都好多年輕人除咗去晚會都有搞唔同嘅嘢，例如搞 band 啊、咁回網，咁可能大家都可以去嘗試下除咗晚會之外嘅另外一啲嘅活動去紀念翻六四啦。咁但係頭先我哋提到一樣嘢就可能講寫書嘅，咁我都記得可能10幾年前咧就即係最應將六四呢件事即係去教科書呢個風波啦。咁最後尾個決定就冇寫到，或者而家見到都係好輕易帶到。咁同埋呢幾年仲多咗可能話通識教育啊、國民教育呢啲咁嘅嘢。咁其實你覺得即係其實教育嗰度我哋可以點樣做咧？作為一個建制嚟講，喺一國兩制之下咧，因為始終都係一國兩制嘅。咁你兩制嗰度咧，你完全唔理一國咧，就係事實上行唔通嘅，係嘛？佢這樣那樣咧，佢都會種種即係嗰個影響力咧，你都會感覺到㗎。雖然佢可能唔係對一般老百姓係明示呢種壓力，但係你可想而知咧，佢冇理由喺我眼皮之下，你日日喺度督住得我督嚟鬧我啊！雖然佢自己落命令或者俾意見你嘅人咧，深信佢自己都知道嗰件事係咩事，但係佢坐喺呢個崗位上面，佢都必定要咁樣做法。咁啊，希望早一日平反啦。如果唔係咧，呢種狀態喺教科書裏邊，你話能夠坦蕩蕩去傾呢件事咧，我諗都係要等起碼等10-20年呢件事，當時嘅人全部過去啦，政府咧真係有呢個勇氣啊，去面對翻呢件事情嘅時候咧，然後先可以得到個平反。而家唯一就係靠啲老師咯，靠啲老師同埋我哋廣大嘅社會教育工作者咯，即係能夠用本住我哋對事實嘅體會一種良心去講翻件事情出嚟咯，係因為如果冇咗呢個良心，好多嘢都做唔到㗎啦。其實都我平時都聽聞過好多學校嘅老師咧，都平日都有喺類似呢個時間都有講翻同啲學生講翻緊六四咩事啦。咁同埋即係除咗即係如果佢哋想再了解多啲六四嘅，你覺得即係可能年青人想可以做到啲咩嘢？除咗去晚會啊之外咁樣？我諗人與人溝通，即係場合與場合之間嘅一種即係一種
交流之外咧，其實都係睇書嘅啫，冇辦法。我頭先講咗，我哋啲記者翻嚟寫之後，寫嗰個叫做《人民不會忘記》嗰本書啦。咁就另外咧喺網上有網上版嘅，係可以免費睇得到嘅。咁咧就另外咧就喺6·420週年嘅時候咧，裏邊嘅記者也好，退休軍人也好，都寫過幾十種呢一類書嘅，喺香港都買得到。咁就我揀呢兩本嚟睇，其實都係異曲同工嘅，都係能夠不同嘅角度去折射咗當時嘅嗰種情況。咁嗱，你又突然間雖然喺大陸仍呢件事情未平反，但係一到咗啲20年嘅時候，啲書係咁湧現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咧係好多人心裏邊比我哋仲深刻嘅一種體會，因為我哋香港都係靠電視睇到嘅，佢哋係有自己嘅仔女喺度，有自己嘅親人喺度，有自己嘅朋友喺度，甚至乎自己經歷過。咁佢哋日落印仲比我哋深。子彈就係佢哋屋企裏窗前飛過，甚至有親人好似天安門母親咁樣，佢哋嘅子女就喺嗰度唔見咗。咁所以我會覺得着實咁去睇兩本書，嗰個會震撼好多。咁今日我哋都聽好多即係當時嘅究竟當時6·4嗰個情況係點樣，同埋即係我哋過咗23年啦，究竟我哋作為一個年輕人可以做啲咩嘢咧？咁所以今日都好多謝謝鋒先生接落嚟嘅訪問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咧都繼續會有同樣我哋6·4特輯嘅。咁到時再見啦，拜拜。拜拜。